我車卡個櫃打到 Percy 要留喺佢個車板裏面，佢唔敢出嚟。Percy 而家好驚，佢而家要留喺個車板入邊，同自己講永遠都唔會再開任何車卡。其他貨車頭要代 Percy 做佢個工作，因為佢哋明白，肥長官都明白。但係有一日嘅雨天嘅朝早，佢要帶一個壞消息俾 Percy。黑個鍋爐壞咗，同埋而家有啲車卡需要去礦場，我哋需要架第二架貨車頭做呢個工作。Percy 嚇親，你唔好同我講我做啊，先生，冇火車頭得閒咩？肥長官領頭，我所有嘅貨車頭都一樣咁忙，好唔好意思啊 Percy， 我會將返啲休息時間俾你㗎啦。Percy 望住地下，跟住走，佢好唔願意，同埋好驚。Percy 嚟到礦場，佢就好粗魯撞嗰啲車卡。警告你哋好好地聽話。Percy 講，警告你哋好好地聽話。啲車卡唔中意呢一個態度。Percy 冇留意到，所以佢哋開始諗緊一個計劃嚇佢。Percy 好小心，可憐嘅 Percy 淨係諗到嗰個意外。佢就嚟去到意外發生咗嘅位置，啲車卡準備嚇佢，直到佢哋嚇親 Percy 無端端停。Percy 望住下邊，我做唔到啊。Percy 講，我唔可以再做多次嘅。可憐嘅 Percy 開始喊。啲車卡同 Percy 一樣望住下邊，佢哋淨係見到一間粉身碎骨嘅屋。啲車卡佢哋聽過個事件，所以見到 Percy 好驚。佢哋了解到發生咩事，所以佢哋決定幫 Percy。行啦 Percy， 有一架車卡講，你做得到㗎。有架第二架講 Percy 佢哋收翻晒佢頭先講咗啲乜嘢。佢見到個風暴越嚟越大，所以佢而家要即刻行。啲車卡好聽話，支持緊 Percy 面對個風暴。加油啊 Percy， 你做得到㗎。佢哋講，個行程好凍同埋好濕，但係 Percy 見到個車站喺佢前邊。Percy 時間啱啱好，恭喜晒你啊 Percy， 恭喜晒你啊 Percy。啲車卡講 Percy 好開心，佢真係做到，同埋冇意外發生。幾個星期後 Percy 做返佢平時做嘅工作。佢仲記得佢個意外，同埋啲車卡仲係咁唔聽話。但係架綠色貨車頭知道，唔係每一架車卡係邪惡，佢哋淨係貪玩。